放學有偈傾，係大家好，今日咧又嚟我哋放學有偈傾啊！今日咧就有我 Brandon、Yoyo 我係嘉啦。仲有鏡頭後嘅阿 J 啊，係啦嗱，今晚嘅放學有偈傾咧，平時都係由阿 Yoyo 開場嘅，咁啊今日咧點解就轉咗係我咧？咁啊因為咧今日 Yoyo 嘅角色就有啲尷尬啦嚇，咁咧就今晚咧就不如等我一個嗱，我自己冇錯過啦，咁我做今晚嘅主持。咁就等阿 Yoyo、嘉娜同埋阿 J 就去討論一下呢個題目啦。嗱，今晚嘅題目係啲乜嘢咧？嗱，就話說咧，我哋上個禮拜開始咧就出咗呢個YouTube 視像版嘅節目啦。咁就我哋即係主持嘅樣就終於有得俾大家睇啦。咁就點知咧就因為咁咧，我哋就收到幾位手足嘅投訴啊。咁就有幾位手足就喺節目認到 Yoyo 啦，咁就原來當時喺場內嘅時候咧，係雙方有啲衝突、有啲過節嘅，咁就佢哋對 Yoyo 都有啲投訴。咁我哋今晚咧就想討論下呢個題目嘅。咁不如我先講一講幾位手足對 Yoyo 嘅投訴先啦。咁就俾阿 Yoyo 先解釋一下，咁就再阿嘉娜同埋阿 J 咧就去再追問一下，好嘛？好嗱，咁嗱有幾個投訴嘅，第一咧就係話阿 Yoyo 咧，當其時大家記得佢係做 B 仔嘅啦，即係班長啦，咁啊控制編更等等嘅監房嘅事務。咁個投訴就係咧，佢話將自己睇唔順眼嘅人咧，就搬去啲鉗嘅倉，咁啊仲咧成日同啲職員就督手足嘅手指，即係話佢哋有違禁品去舉報佢哋。咁啊試過咧，有人咧因為咁樣要去走水飯房嘅。OK。咁啊，第二啦，就哇最睇唔過眼咧，就係當時上屆立法會選舉，咁啊 Yoyo 咧就夾埋啲老職去叫人投票，咁啊幫民建聯助選，咁咧所以佢哋去識嘅所有白沙手足咧都唔信任 Yoyo 呢個人嘅。OK，咁嗱點解佢會想做呢樣嘢咧？咁啊第三咯，因為咧佢想搏 Plan B，即係呢個提早釋放計劃。咁啊可以早6個月走，就去豐力樓。豐力樓係啦，去一個即係懲教嘅中途宿舍係啦。咁於是乎咧，咁呢一班手足就話啦，我哋喺入邊嗰陣咧，覺得已經要搞一搞佢。佢意思就係話當時咧就發生咗一件事，就係呢班手足咧試過向職員聯署，就要求懲教唔好俾 Yoyo 做 B 仔嘅，因為咧佢同職員夾埋控制太多嘢，咁啊對我哋好危險咁話。咁啊嗱，仲有2個我都讀一讀啦，不過即係同場內嘅生活冇乜關係嘅，就話Yoyo 咧就入呢啲圈子就係揾着數食女啦，如果唔係做咩過嚟做節目啊，係嘛？咁啊第6咧就係 Yoyo 咧，其實佢唔係19年嘅案件嚟嘅，佢係魚蛋革命入獄嘅，咁就話 Yoyo 咧16年咧一路不停咁樣詐病，咁啊拖到19年咧先至冇得唔入去啦，咁就先至入獄咁啊。好啦，咁不如嗱，我哋事不宜遲咧，我哋就由第一個投訴開始啦。咁啊，嗱 Yoyo，不如你又講翻個背景先，點解當初你喺間房入邊會做咗 B 仔，跟住於是乎就產生啱啱所講幾位手足對你嘅投訴啦。嗰時做 B 仔咧，係因為我哋成班啦，有一班我哋東頭嗰時咧就要清人變拋，因為東頭。咁啊，東頭嗰時就會有一班社運嘅啦，有啲 ON 啦，仲有好似 MO 寶係啦。咁 MO 寶嗰啲幾個咧，就可以再加少少嘅，咁就一齊會過咗去白沙開一個新期數。咁就過咗白沙嗰時咧，咁有新期數，咁就啲職員就要揾 B 仔。咁咧有個佢哋就一開始首先揾咗個 B 仔先嘅。咁就係咁係好似係啲黑手推薦咁樣話，同個職員講識佢嘅咁樣，咁就揾咗佢做啦咁樣。咁嗰個咧，咁揼啱嗰個其實嗰個唔係古惑仔嚟嘅，都係啲文科嘢，又唔算文科，揼人心口嗰啲啦類似。咁但係咧佢啲價值觀啊、理念嗰啲咧，都同啲社運嘅都幾近嘅。咁就問翻我哋嗰邊啦，都要揾多2個 B 仔出嚟咁樣。咁就到最後咁，其實大家傾完之後咁樣，咁其他手足都有話叫我去做啊嘛，咁就順理成章咁樣就上咗去做 B 仔啦。咁我想問啦，你嗰陣你係佢揾你嘅，係啦，你就跟住你就我做啦。佢有冇揾其他人，或者有冇人其他舉牌話，我都想做喎，同你爭下先咁樣啊？
嗱嗰時因為就係問翻我哋社運圈子嗰啲啦，嗯咁其實都唔多人想做嘅。嗯，咁其實就算之後都好啦，之後佢走咗啦，咁我哋都要揾 B 仔。其實每次都幾艱難嘅事，因為唔係好多人會想做 B 仔嘅，自己開始都，即係都幾困，一嚟困身啦，二嚟都要面對職員啦咁樣，係要所以有湊老細啦，啲所以未必個個個會想做啦咁樣。咁嗰時就係咁樣咯。但係大家都知道喎，好似佢哋指控入邊話齋做 B 仔，大家都知道啦，一定有翻啲着數㗎啦嚇，有權利都有義務，係咪先嚇？講得好聽啲又咁樣，即係其實都會有啲着數。點解冇人肯做嘅咧？湊老細，我諗湊老細煩咯，其實可能湊老細煩。湊老細煩就咁但係點解你會想做咧？點解？幾個原因嘅，其實真係講最主要啦。嗰時我喺赤柱啦，去過赤柱，去過東頭，其實都見過都有啲古惑仔蝦霸霸嘅，係啦。就算咗嚟東頭，大家其實手都知都有啲古惑仔都恰，即係我都俾恰古惑仔恰過嗰時都，我恰到犀利咁。講真，如果我去到嘅，我起碼可以控制到呢啲情況先。第一樣嘢，即係我起碼唔會話喂咁容易俾古惑仔恰到啊！啲社運嗰啲。第二樣嘢就係即係有時有啲嘢我哋始終真係即係好似啱啱咁講，有啲分房啦，或者我哋可能過時過節啦，唔係過年嗰啲轉季咁樣分衫啊、新衫分煎嗰啲，咁我哋都可以控制到，咁都盡量可以俾翻我哋社運嗰啲，即係大家同路人嗰啲啦，可以將有少少着數。咁就另外一樣嘢，好似啱啱咁樣其中一個指控咁講啦，我都好老實咁講。咁我自己都一開始入去嗰時都已經計劃申請 Plan B 嘅。咁其實我都知，如果你真係做呢啲，都有 Plan B 有幫助，係啦。咁咪OK 咯，冇問題咯。都係嘅。做 B 仔咁俾我都會想幫下手嘅，雖然但係我都覺得麻煩嘅。阿 J 有冇嘢想補充下？問下。其實咁嗰陣有大概幾多個人過界啊？個人數個比例係點樣？點解會同埋點解阿 Sir 有冇話質疑過？點解會俾你做啊？或者有冇嗰一下有冇同路人話：喂，我真係好唔想呢度做嘅？即係我有人係出嚟反對過，even 係職員好咩好，其他即係同路人好或者古惑仔好，喂，我就係唔中意嗰個，我就係唔想俾佢做。有冇人講過呢樣嘢？一開始嗰陣。一開始嗰陣冇嘅，其實係。咁你話過去嘅話都咁話先，其實一開始過去嘅話就大約40-50人到啦。係。咁大約都有20-30個係社會運動嘅。係。大約係咁多咯。咁之後就一直有人嚟啊，一直轉變咁樣，咁又變咗社運越嚟越多啊咁樣。咁樣咁跟住你嗰度就做到出冊。做 B 仔係啦，做到出冊。咁啊，頭先你講到啦，佢話喂你偏更咁樣，嗰邊嘅偏更嘅情況，即係偏瞓邊個倉嗰度嗰啲係點樣法嘅咧？即係你係咪話事權好大嘅咧？其實係有話事權嘅，即係當你始終你係咁啊 B 仔啊，即係加上其實職員盡量都唔想去你咁多呢啲啦，但係通常偏更我哋嗰邊其實都會有同其他 B 仔3個咁樣都傾話咁邊個邊間房，呢個即係大家冚下。但係其實一開始最主要嗱，即係譬如你話一開始嗰扎咁冇嘢講啦，咁大家都有一分。之後有新人嚟到都要見新人房先嘅，其實。係啊。咁你新人房過即係瞓咗大約瞓2晚啦。幾晚到啦。其實新人房因為其中一個原因都係一個叫做9唔搭8房，即係譬如啲殺人唔係殺人犯黐線強姦犯啊，比較強啊，有啲阿叔好拉臭啊，嗰啲通常都係新人房。係啊，啲唔沖涼啊，有啲唔沖涼嗰啲通常真係係啦。係啊。啲屎尿尿嗰啲就喺新人房嘅咁。所有新人都要經過，冇得話我嚟到我識邊個或者我同邊個熟嘅，我就唔瞓嗰間房，係冇呢支歌仔唱嘅。就算你俾人鎖完翻嚟又好，都要瞓新人房。都要瞓新人房啦咁樣。係啦，咁之後係咯，佢哋過完之後就通常職員都會問我哋意見咁樣，咁我哋講完都職員 OK 嘅，咁通常都批嘅。都批嘅。但係都當然試過，其實都有啲情況話唔批啊咁樣，好少，不過好少嘅。所以譬如。好少真係有啦，都有嘅。點解唔批啊？佢職員佢哋自己覺得都係咁瞓呢間房，佢覺得會好啲喎。點解要擺佢嚟呢間房咁？佢呢度佢係啦，不過好少嘅。其實咁樣講啦，左右班有2個職員啦，有一個職員咧就真係好唔理呢啲嘢嘅。另外之後後期咧，即係去咗幾個月度啦，即係有一個啦。
就係都好中意去干涉所有嗯即係裏邊犯人所有嘢嘅，嗰個就會佢哋嗰管多啲。啲人際關係就管得好密。係啊，或者佢會覺得一個你哋擺埋一齊可能會好癲嘅咁樣，好嘈嘅，咁樣咪嗰個職員會唔係咁想會分開你哋咯。好中意係好規矩行老正嘅有一個職員。哦，即係有一個就勤力啲，有一個就 hea 啲啦。係啊係啊係啊，好老實咁咁講樣講啦老。實 hea 啲嗰個就梗係大家中意啲係啊啦。係啊係啊係啊，咁但係佢入邊有話你話，喂，你用你嘅職權將啲唔中意人或者鉗人掉去第二啲位嗰啲咁樣，有冇試過先？嗱，其實就冇嘅，不過啦，嗱試過真係同我同房嗰啲咧，嗯有啲真係有鬧交嘅。嗯鬧交係乜嘢咧？即係你知大家可能我年紀比較大啦，我哋房多後生仔嘅，佢哋即係可能啱啱22啊、24嗰啲，咁都玩到好夜嘅。嗯，咁正常10點閂燈，我哋呢啲梗係想早啲瞓覺，嗱臨瞓，第二朝一早起身咁樣。咁試過佢哋都玩到夜晚熄晒燈都嘈，我真係屌佢哋，喂唔撚使瞓嘅咩，大佬？誒咁得意嘅，通常一熄燈嘅話，我嗰邊咧係啊一，熄燈就接近全世界安靜㗎啦。係啦，我可能仲有少少寫信啊、我都會睇信啊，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先小人後君子，有時就係你到嗰個地方，佢究竟佢嘅規矩係咪一樣嘅？因為我喺幾個地方個規矩都係唔同嘅。嗯係啊有啲係熄燈係可以照繼續沖涼，有啲熄燈之後就唔俾沖。即係呢啲規矩係應該一入嗰間房已經知啦係啊。咁你有冇講清楚啊？你嗰我哋嗰時啲壞人係冇 set 過呢啲規矩啦，但係始終熄晒燈，我要瞓覺嘅。喂，其實之前都講過幾次，即係一開始都有提醒，之後都係咁嘅話，佢又當你錯細，即係可能已經有少少唔中意啦。嗰時大家佢又當你錯細，咪夠嘈咯咁樣。咁你嗰下真係起身屌，喂大家唔好嘈啊！咁嗱呢單嘢咧之後咧佢冇過嘅，係之後發生咗啲事啦。我記得係有一次係又係玩啦，玩到好犀利佢哋。之後直情係爆咗腳趾咁樣，之後就要出到去 clinic。夜間你知鎖 double lock 咗，夜晚都要出 clinic。之後就有一次係唔知玩 BB 遊定唔知玩乜嘢，總之玩到成個地都係。咁夜間真係走去同證監投訴。咁證監嗰個就係啱啱我同你講乜嘢都行到好正嗰個，啊，咁就調走咗嗰兩個，就調咗去唔知新人房定唔知邊間房。總之其實但係都唔係好耐㗎，我記得係可能一個禮拜到定係唔知。係一個禮拜定唔知一個月到啦。嗰兩個係社會人士嚟嘅。社運嘅。咁你有冇出手幫手兜下？即係始終自己有。嗱，好老實咁講，始終之前佢都嘈住我瞓覺，咁我都同老細講過，咁老細都話：喂，都唔會即係調都唔會調佢好耐。咁喂，社運房有幾間，咁佢同另外一間嗰啲都 friend，咁佢過完冷河未過第二間房，可能咁佢又嘈唔到喎，佢嗰邊又開心，咁最後都係咁樣做嘅，其實最後。咁但係呢單嘢有冇如佢哋所講係因為你從中作梗先？其實老細決定咗嘅嘢咧，我就冇掹嗱。你可以話我會盡量掹到啦。咁事實咁我都有同佢傾過話，咁你過完冷河之後，你唔會成世運嗰度，你問翻第二間房，其實對佢哋都好嘅。等佢哋中意嗰邊嘈嘅，咪佢哋繼續嘈咯。咁事後你同嗰個調咗房嘅手足仲有冇偈傾先？嗱有一個咧，嗱嗰度有兩個啦，咁其中一個咧好後期嘅，咁都有揾咗佢做 B 仔嘅，咁都就可能大家叫做揾佢做，但係都即係大家可能傾到偈，但係佢繼續唔中意我都唔出奇嘅，但係都繼續都係有傾偈嘅，之後都有，咁可能佢繼續唔中意，不過你就嚟走咯，由佢啦，由佢啦，係啊，咁你走完之後我嘅世界啦，咁可能係咯。但係上面提到好似話，好似都幾多喺嗰邊都幾多人中意你喎，喺自己有嗰邊嗰度嗰啲。嗱，我想問清楚啦，你嗰陣時最多嗰陣時有幾多嘅黃絲？直接講啦，係啦，有幾多黃絲度啊？我諗話30幾都有。30幾嘅，你覺得唔中意你嘅有幾多？比例上咯。比例上，我諗話10零度咯。一半有冇啊？10零，一半應該冇嘅。一半冇嘅，係啊。咁佢哋唔中意嘅原因，你有冇嘗試了解過下，或者定係，我當你臭死啦，或者我使乜理你啫？我 B 仔嚟噶嘛，係咪先？又冇着數，係咪先？咁唔係，我覺得係大家坐監方式唔同啫。點樣唔同法咧？即係嗱，譬如佢哋有啲係中意比較玩多啲，或者中意可能有啲利益啊，或者可能佢哋要
食得舒服啲，玩得舒服啲，咁覺得嗱好老實咁講嘅，我都我唔係我嗰時我做 B 仔一開始我都同佢哋講過，我唔係想呢度又有得畫飛啊，又有得賭啊，又有得成嗰啲嘢，即係我喺赤柱見過呢啲情況。咁其實呢啲咧到最後大家都俾人鎖嘅，好多都會。咁當然啦，你哋有權選，我覺得你哋有權選就係啊，我即係佢哋都有人嗰時講過，喂咁我玩落俾人鎖我嘅事，你理得我啫咁樣。但係我希望咧，即係你有時呢啲嘢都會影響到其他人噶嘛。咁我希望就係大家入到嚟嘅，大家準時出冊，大家走。點解要為咗玩呢啲嘢要喺度留多一日咧？當然我唔係啱晒嘅，我覺得啲嘢，但係我自己個價值觀就係點解要大家為咗呢啲嘢而仲要喺度留多一日？大家準時走咪得咯，係咪先？咁你問我其實我係即係佢哋都試過有人即係單打我啦，啲規矩撚模範生咁樣要做到。咁但係我覺得係咁咪準時走咪算咯。你出到去你點樣都冇所謂啦，其實。但係咧裏面咪嗱屌你找晒數咪走咯，我覺得係。阿 J 仲有冇啲咩意見啊？喂，咁有人話其實喂你有時同啲老細咧喺度督，即係手足金手指喎，即係做金手指喎，咁你又點？即係有冇回應啊？呢啲你對即係有啲人咧就可能，不論社會人士或者古惑仔好，其實咧永遠都係同啲老職講真話，即係完全唔會幫手足去兜嘅。即係有啲咩事咧，一定係講真話，好誠實，小郎君咁報導咗俾懲教嗰邊聽。咁你又係咩角色咧？你覺得你喺懲教同埋手足中間會做啲咩角色咧？雖然你係 B 仔呢個身份。嗱，好老實咁講，你話咧同啲懲教做金手指咧，鎖鳩啲手足咧，我咁耐以嚟咧就做過一次，係真係鎖咗個暴動嘅入去。但係嗰次咧係因為嗰個其實已經咧，即係叫做俾晒老毛封晒老毛入咗黑社會㗎啦。佢哋都同社運嗰啲唔 friend 嘅。咁有一次喺球場裏邊打波啦，咁就手足隊對呢個社運隊。咁就我哋手足隊有個好好波嘅，咁樣又通人坑渠又成，咁佢哋啲古惑仔有個就唔妥，即係條氣唔順，一腳轉身又踢埋去，咁啊一落地咁你知就起哄，咁就衝晒出去。咁嗰次咧，我又冇打波嘅，我又坐喺職員隔離咁樣傍住佢，可能有時拜山咁樣幫手爆咪或者寫緊信嘅時候，好似咁就都大家衝晒出去咁樣，大家咁嘈完之後咧。其實我都同職員講，唔係唔鎖個古惑仔啊，咁最後唔鎖到嘅，咁佢有啲大佬落到嚟，即係大家咁樣嗰條友又同職員殺咗冧咁樣，咁又冇事啦。咁翻倉嗰時咧，嗰個暴動嗰個咧就好串咁樣講，你哋啲濕鳩黃絲咪又鎖唔到我哋咁樣，咁呢個咧好唔中意嘅。翻到房之後咧，我都同另外兩個 B 仔，即係大家手足啦，一個定兩個，可以一個人咁大家傾偈都講話。我話唔得，呢條係我又啃唔落㗎啦，我第二日實要同職員講鎖佢。咁最後真係同職員講咁條友平時咧喺職員裏邊都乞人憎㗎啦，咁都借機會咁樣，咁個職員達到佢目的，又唔鎖啲古惑仔，又鎖咗嗰個，咁又最後就冧把繩鎖咗佢嘅。但係其實呢件事我覺得其他手足其實都 OK 嘅，即係你都係幫嗰個大家 friend 嘅嗰個 nice 嗰個出翻啖氣嘅啫咁樣。我反而咧有少少嘢想回翻大少少，就係頭先你講過話，你嗰陣時做完 B 仔之後，你係想唔想所有啲台底嘢冇晒佢，係啦，即係話譬如畫飛啊、賭啊嗰啲嘢咁樣。嗰陣時其實你行呢樣嘢時候，你係自己咁樣應承啲職員啦，定係職員叫你搞佢咁樣，跟住你就叫全世界熄燈定係點樣玩法咧？其實係，尤其係一開始有同職員傾過嘅，我自己都唔想搞啲咁嘅嘢。加上咧，你都知白沙係一個新嘅白手間房啦。其實啲職員都唔想白手會有接觸咁多呢啲嘢嘅。咁我亦都同你啱啱咁樣講啦，有一個職員係好行老正嘅。咁佢自然會好 buy 我哋呢一套嘅都會咁樣。所以就係咯，咁大家咁樣其實都即係都有共識啦。你嗰邊咁樣有共識啦。咁大家呢個係一個好模範嘅倉嚟嘅咁樣，唔好最好盡量就唔好搞咁多呢啲嘢啦。當中嘅時間有冇人嘗試過唔守呢啲嘢咧？
譬如畫飛嗰啲嘢，你管唔到咁多㗎。其實有嘅嗱，都係嗰句啦。咁你唔好做到出樣俾職員知嘅。講真，就算我哋知，我都唔理你嘅。其實即係就算有啲職員啦知道嘅，都唔會話點理啦。除非你做到好過分嗰啲，即係行晒，即係好老實咁講，好多嘢就係你唔好似行路正咁樣喺你面前，即係冇攞晒牌咁樣，唔好係當攞正牌咁樣啦。因為其實好多嘢其實即係唔好話講到話畫飛啊呢咁嚴重，就係有時係譬如擺環咁樣，都有啲係擺緊環，我哋落到去咁知睇機咁樣睇機，有時都會即係睇機就係啲阿一啊高層或者保安嗰啲睇機啊咁樣，咁都會同大家話睇機啊，大家着翻衫，唔好擺環起翻身，都會有啲譬如啲手足就係佢哋做緊 gym 啊，除緊衫咁樣，覺得點解我要理你啊？點解你職員同你講，你又要落嚟同我哋講要聽？咁但係我想問呢啲咁嘅情況，同你做 B 仔或者古惑仔做 B 仔嗰個分別會有幾大咧？如果古惑仔做 B 仔，其實我覺得佢哋可能有好多嘢會同職員去爭取，去將啲譬如畫飛啊、士多啊買食係啦、士多啊，呢啲或者其實唔合法嘅啦。係啦，你賭啊嗰啲打棋啊嗰啲，盡量去試下合理化佢咯。係啊，咁所以你就即係你問我，我盡量都唔會唔想呢啲事發生啦。係啦，你嗰邊啲人理唔理解你呢樣嘢先？你自己咁樣嘅時候，其實你問我嘅話，我會覺得黐線嘅。我梗係想捱好捱啲、舒服啲㗎啦。好似嗰啲係啦，佢哋嗰普遍嘅態度會係點樣咧？其實我覺得係一半一半啊。咁當然啦，今次有嗯我知有邊班係唔滿意嘅手足啦。嗯，其實都有啲係即係講緊嚟到白沙，通常都係唔食煙嘅。唔食煙其實好多都係好靜嗰啲，就盡量唔好搞咁多嘢啊！你唔好玩咁多，唔好坐自己唔好成監啊坐自己監咁樣。都其實都好多呢啲手足嘅。咁我覺得咁其實嚟到白沙，即係你揀得無煙嚟白沙，梗係最好就簡簡單單最好啦。你問我，咁佢哋想嘅話，其實咁冇啊！大家盡量配合到佢哋咪有啲嘢，我覺得即係唔係話其實佢哋嗰班又唔係話所有嘢都冇去威過佢哋嘅，都有少少嘢有威過佢哋，即係盡量俾到嘅都俾嘅。但係有啲真係譬如職員真係講到明，哇唔得嘅咁樣，咁就算啦，咁大家咪唔好咯。咁中間對於你啱啱話，你想坐監，有人想好捱啲，你就選擇一個比較和平嘅同埋保守嘅手法嚟坐監啦。咁有冇人 challenge 過你有呢樣嘢咧？即係話，喂，你都唔為我哋利益着想嘅，淨係掛住自己坐好自己監，又完全唔理手足，就話，點解人哋個環頭可以多碟菜食，多碟肉食，我哋乜嘢都冇，要食自己嗰個碟頭飯咁樣？其實實有嘅，因為我哋有黑手。當時都有嘅。實有嘅，咁我哋都有黑手噶嘛。咁可能即係你哋嗰邊黑白手撈埋。黑白手撈埋，但係話又話接觸唔到咧，都會有機會傾到偈嘅。咁但係咁佢哋可能黑手嗰邊有，點解白手嗰邊冇咧？咁樣咁你自然有啲人會話：哇，咁有比較啦，唔 fair 喎？點解佢哋黑手有白手冇？你唔去同我哋爭取啲咁嘅嘢，都會有人出聲嘅。其實咁你問我咁好老實咁，我自己又唔想去搞咁多嘢嘅。即係你當你有呢啲嘢嗰時，大家都有風險會俾人鎖，會俾人食。即係就算黑手都係啦，你定期都會有人找數嘅咁樣。咁你其實你講到提到啦，你就係話點解搞呢啲嘢，就係希望大家平平安安啊，唔好搞咁多嘢。我就直接到可以夠期嚇，上面印嗰個 number 係印幾號我就幾號走，係啦，唔會加一 day，唔會加3 day 咁樣啊。做唔做到你想要嘅效果先？其實我覺得做到嘅，講真有幾多個，即係我出嚟之前啦，到嗰時年幾啊，有幾多個手足係真係因為俾人鎖而加監持我走咧？我又覺得真係冇嘅。即係你話啱唔啱咧？可能真係講真，我係冇顧及咗一班好想去捱得舒服啲嗰班嘅諗，即係冇理佢哋嘅感受啦。但係你話我覺得係即係可以衰啲咁講，就係話咁我如果可以控制到嘅話，咁我都想大家其實簡單啲過，咁起碼大家準時出冊咯。我覺得係。不過其實我又唔係太 buy 你依套嘅，我個人嚟講係啦，
因為我咩都玩齊晒嘅，而我係準時出策嘅，係啊，我係準時出策嘅，係啦。即係喺你嘅立場，你覺得你玩齊嗰啲福利咧，其實係只要識玩就唔會加監噶啦。我係咁樣嘅，我係係啊，我係絕對係站喺呢一個角度嘅，所以其實喺我聽你呢樣嚟講咧，我明白佢哋對你嘅怨氣係點樣嘅，係啦，我明白佢哋，因為難聽啲講，我已經預咗入邊一定係辛苦噶啦，我預咗有一啲嘅資源，我原本諗住喺入邊可以過得舒服啲，因為你嘅原因。因為你自己嘅想當然，我變咗難捱咗，咁我必然係對你係唔高興嘅，係啊。但係另一方面嚟講，你就係，我又唔可以話你錯晒，因為我覺得冇對錯啊。係啊，呢個位我又真係話唔到你錯晒。即係當然我係一個話俾人聽，哇係啊傻豬咁樣懶係乖咁樣，但係呢啲嘢亦都寫唔到包。同埋只不過佢咁啱係 B 仔，其實即係因為例如我自己嗰邊嘅做法就係能夠個底線係永遠都貼近底線嘅，個底線一縮我哋就跟住縮，個底線一鬆我哋就跟住鬆，其實都係嘅，永遠都係咁噶。係啊，係啊，但係你就可能喺個底線，你係完全唔理個底線，你係有自己嘅底線，同情感嘅底線當然好遠，即係你係好保守，但係我哋可能喺保守同公開開放嘅中間，我哋喺呢個係啦，我哋係有機會會出事，但係我哋係未試過出事嘅，即係可能對於我哋自己，我同嘉娜可能自己未試過出事啦，所以冇得咁樣評論。即係當然我哋覺得我哋保守係咪一定好？未必一定好，但係保守係咪唔好？咁樣呢度帶一帶過先，咁樣跟住跟住第二條啦，就係咧話上屆即係21年嘅立法會選舉啦，咁咧就即係投訴阿 Yoyo 咧夾埋啲職員咧就叫人投票，仲幫民建聯助選添啊，係啦，因為呢樣嘢咧覺得即係可能已經過咗佢哋嗰個認為嘅道德底線啊，所以咧就因為呢樣嘢咧。就佢哋成班人咧都好唔信任 Yoyo 啦，咁啊不如 Yoyo 你講下啦。嗱，第一樣講啦，幫民建聯助選咧就一定冇嘅，入到去你都未聽過有人助選嗰啲嘢啦。唔通我真係同佢哋講話，喂，我同民建聯 friend 啊，你幫我投佢啦。我都同佢哋唔 friend。咁係啦，呢樣第一樣，但係你話第二樣即係話即係第一樣嗰個話挑人投票嗰啲咧，咁係有嘅咁樣。咁嗱，好老實咁嗰時。你知投票嘅氣氛喺間房裏邊都幾熾熱嘅，我唔知你哋嗰邊點。我哋嗰邊咧就之前已經派晒傳單嚟啦，咁樣大家我哋好熾㗎，我哋60幾個人得3個人去投票嘅。咁係咪？你哋嗰邊咁啊？咁唔係啦，我哋嗰啲係因為大會 day 嚟嘅嗰日。咁大會 day 咁大家打完波食晏，唔知晏晝嗰陣啦咁樣，咁又喺個 day room 度，咁嗰日係啲幫辦唔止一個啦，咁有幾個咁樣落嚟。我哋白手嗰邊咁啊，喂嗌人去投票喎，咁啊冇人投票喎，咁嗌幫手嗌啲人去投票啦咁樣，咁啲幾個幫辦都落咗嚟咁樣捉住我哋，咁即係你問我嘅，我咪話你哋叫我咪叫咯，做個樣行過圈，喂投票啊投票啊投票啊咁樣。你點樣嗌下先？我坐喺度啊，我 hea 咁啦，我係咯，示範下係啊。喂咁原嚟啦，你哋坐其實都唔會專登走去拍你，都係行個圈喺條大路嗰度，喂投票啊，得咪投票啊，嗰時投票，你咪嗌我戇鳩，嗰陣你嗌我你話講真，我嗌你嘅我都照戇鳩啦，但係你唔投嘅我就吹得你唔脹，即係叫咗我做嘢，我做嘅嘢我又做咗噶啦。咁啊，但係有冇話啲老職叫你幫手點人數啊，數人頭咁先？即係有冇話點人喂？叫你埋喂得幾個上去咁樣投啊咁樣，有冇咁樣做啊？佢哋又都冇得咁做啊！佢都冇得指明話喂你要我而家要10個人咁樣，佢又冇咁樣，佢都好似啱咁咯，幫我滴啲人去投啦，等咪行落喂投票啦咁最踴躍嗰啲咪古惑仔咯，佢哋好啊，啲古惑仔好多，佢哋我唔講邊個區議員啦，嗰個我哋咩唔係 number，唔係 number，翻聲我都就嚟黃記傳信。唔係黃記，
唔係黃記傳信咩嘅安啊話，潮州幫。以案係以案，潮州幫新案係啊，潮州幫話我哋嗰個我哋嘅咁樣，咁咪就嗰個我哋嘅咁樣，我哋單位咁樣，佢哋又好踴躍走去投喎啲古惑仔。咁咪社運其實都有啲去投嘅咁樣，咁投咩啊？入去黐線㗎唔係我都嗰時我都有同你講，唔小心撳多幾個人，係咪先？你就有去投到嘅。我係有入去你係投到嘅咁咪咁你哇！你哋嗰邊真係熾熱喎。係嘛？我嗰陣時啊，佢哋嚟咗落嚟，叫咗我哋3次，朝頭早一次，食晏晝一次。其實我哋都唔止一次嘅，不過係真係朝頭早嚟食飯嗰啲，係啊得晏晝嗰次就係幾個咁樣落嚟捉住你。但係我哋嗰邊就唔使 B 仔嗌咯，或者冇哦係啦，係佢哋係有個應該係辦選舉辦嗰啲職員嗰啲就話咁啊上去投票咁樣。咁嗰陣時我就係咁啱喺塘福下圍黐線嘅，屌你咪行200幾級上去投票，咪傻咗啊，索撚咗路啊！咁啊嗰個就冇人理佢嘅，所以我哋投票率超高，3個60幾人。阿 J 你嗰陣時。其實我嗰陣就都冇乜人投票啊，咁、嗯所以其實我有即係可能又喺啲古惑仔做 B 仔啦，咁佢哋又唔會話好落力去拉票啊，或者喂，但係你我哋啲 B 仔嗰陣時都會去嗌你哋投票嘅。會啊會嘅，絕對會嘅，哦都係 order 啫。啲古惑仔做 B 仔有冇啲 KPI 啊？你個單位數幾多？我覺得都唔會我覺得最神奇係坐10年8年嗰啲反而會去投票咯，因為我哋覺得唔係立法會區議會嚟嘅。係喂，咁你坐咗10年區議會都轉咗2.5屆啦，但係即係咁唔識你啫，即佢係哋嘅角度就係我咁樣可以參與翻個社會啊嘛。唔係參與社會係討好，即係純粹討好嘅，真係咁樣嗰啲啊！我以為佢係純粹覺得啊，我可以同個社會有翻少少聯繫。咁但係我哋就受到佢哋嘅批評咯。如果我哋唔去投票，就係會有啲説會有話聽啦。批評嘅咩？佢哋有説話話聽啊，係啊，嚇哦係啊，邊啲嗰啲老鬼批評你唔投票添啊！係啊，會㗎，哇好會有公民意識喎！會㗎，會㗎。咁得意我哋嗰嘅咩邊，？我嗰次好似有次錄音講過，我哋嗰邊有個 O N 淨為劫樓靚女，抄嗰個 email 出去識佢，佢坐咗20年咁咪判咗24年嗰啲嚟㗎，就嚟走嗰啲嚟㗎。呢個係咪我啊？好似唔係啊好似係啊。咦？咁咪先？咁但係呢個指控，我覺得有點搞笑喎。你有冇幫民建聯拉票梗係先？冇啦。有冇走埋去？一定要投民建聯，票投民建聯。梗係冇咁樣啦。同埋你係咩形式、咩程度先？即係你係啊，真係純粹係 hea 叫、認真叫、煽惑、煽動好，即係而家用翻政府嘅字眼，咁你究竟係要啲咩嘅？我覺得我係即係行過爆。因為其實咁樣咯。嗰個指控就話純粹話叫人投票，咁叫都有好多種噶嘛，係啊，即係你話哦，例如喂唔投票，我唔投票，唔投票打你啊咁樣，即係定係喂，唔會啦呢啲。定係話喂阿 Sir 叫投票，快啲投啊，唔投就會有事噶啦咁樣嗰啲，定係話喂快啲投票啦，大佬跑數啊咁，定係話真係話喂你哋快啲投民建聯啦，大家知噶啦，要投噶啦咁樣嗰啲，即係你係邊種嘅咧？你係其實落去行一轉爆咪咯，喂投票啦投票啦，兩個人投票啦投票啦咁樣。我覺得你呢度爭咁啲唔夠蠱惑，呢下你就輸俾蠱惑仔啊！你話喂投民建聯係啦，哇咁樣嗰隻，跳民建聯咁樣嗰隻咁樣，嘿咁樣嗰隻係啦，咁樣係咪先？你又即刻交到氣俾啲阿 Sir，係咪先？下邊嗰啲手足有可能知道你喺度玩，喺度搞緊笑。不過我覺得呢啲好細雞嘢啫，咁如果你做到好強烈嘅話，如果你要做到好強烈，就兩面不是人咯。係啊，咁其實就你唔係話喂記住投票，喂阿 Sir 睇住啊，睇票啦咁樣，你唔係咁做嘛？唔會你唔好咁傻啊咁樣啊嘛，係啊，即係我覺得佢所以就係，但係我始終覺得咁 OK 嘅，其實我哋匯報翻懲教署嗰個都係投票率問題嘅，係啊，又唔會話即係唔會公開我哋投咗邊個，咁係都係投票咯，率都係投票嘅問題啫嘛。即係投票率就包括咗投邊個係啊廢票同白票咁都有計嘅，咪係咯係啦。我行幾百級上去，唔小心吸多咗個印噶嘛，會吸2個印噶嘛，噗噗咁，哎呀手震啊嘛，行住樓梯咁樣，係啊。係啦，咁所以我哋落下一個問題啦。係啊其實頭先都有略略討論過嘅，咁就係即係嗰班另外嗰班手足點解會對你有投訴咧？就佢哋覺得咧，你之所以一路以嚟做 B 仔親職員，甚至咧係即係篤背脊，都係為咗一樣嘢啫，就係你自己就早啲走，人哋咧就可能要鎖啦。咁呢個你點睇先？嗱，你唔好話篤背脊嗰啲，嗱嗰啲冇啦。真係冇我冇黐線篤咩背脊嗰啲，佢又咁喂，咁佢哋有啲嘢真係打2支毒針咯，唔好咁講，佢哋喺佢哋面前斷正嘅，咁冇得救嘅嗰啲就。
即係我你係咪 B 仔係啊無關呢個係啊，呢個無關啦，大家都入去受過。即係我都試過有啲位又係佢哋真係譬如俾啲瓜仔走嚟話佢哋偷薯片，其實我都撐，淨係我嗰時都冇理，我都同啲職員講：屌你睇機啦，你唔撚睇機你又即刻話。咁到最後原來真係有，我都屌你老，我都俾佢撲街呃撚咗。收尾屌我都俾啲職員屌啦！你成日撐撚鳩啲黃絲，屌你而家咪俾你出賣你咯。咁冇計嘅有時呢啲嘢。咁你話真係為乜講完咗啦？但係你話冇講完，即係你話冇講完。你話係咪即係話做 B 仔？嗯，其中一個原因係 Plan B。其實呢個我唔認嘅。我好老實咁講喺裏邊，我覺得自己啊好撚模範嗰啲。你叫我參加乜嘢書法比賽，好撚戇鳩啊！但係咪照參加咯？你話點解接屁嗰啲，我接到好正嘅其實。居然咁樣。係啊，我接到接電視機㗎，我都呢啲咁OK 咪做到。唔係講真，呢啲又唔係辛苦嘢，咁做到佢做。辛苦啊！屌，朝頭早少起身啫。黐線嘅真係啊！好辛苦啊！俾我屌你咩22分你先叫我起身啊，大佬！又要討好阿 Sir 最憎啊！嗰啲唔想討嘅人，我就唔同意你嘅，真係邊個我真係唔同意你啊！我覺得話俾你早少少起身聽我到而家都係講傻仔先做 B 仔。 7點半出倉，你20分鐘之前你唔會見到我起身啊！話俾你聽。你知我哋仲要再早因為你 B 仔6點半嚟係啊，咪你仲要早半個鐘出咪錯。咯，黐線！通常都係啪啪咁樣跟住，咁樣先啊嘛，喺度咁我咧有啲阿仔喐喐，阿仔係啊，阿仔喐喐，阿仔喐喐咁樣嗰啲啊嘛，接四方形我真係接得咁靚。差唔多算數，係啦，外邊嗰個朋友差唔多，不過你嘅選擇啦，係啊，你嘅選擇啦，有冇申請到 Plan B 先？梗係唔得啦。點解啊？冇原因嘅，喂，冇好似有機會冇啊聽翻嚟就係話，因為之前有啲社運嘅都 Plan B，但係衰，即係出到去之後再衰咗入翻嚟，所以之後就好似話唔批啦，已經所有都。我聽翻嚟就係個委員會入邊有啲人好唔中意我哋，所以係唔會有機會嘅。但係之前都係道聽旁説啦。但係之前我識人哋係得嘅，都有。我都識人實，我都識人。我有朋友係得。咪先唔係社運，但係唔係。係咯，我係社運，誒都係16嗰啲嚟嘅。因為我自己聽翻咧，就係有一段都幾長嘅時間咧，係總之社運案申請 Plan B 係一定唔得嘅，係啊，甚至咧，尤其是呢個情況喺女監特別嚴重嘅，因為你要申請我識嗰個係女監喎，但係因為得咗嘅係啦。你要申請 Plan B 咧，其中一個條件咧，就係你要冇俾人鎖過。咁女監咧好易揾理由鎖你，只要你申請 Plan B 就鎖你，咁你就一定唔批㗎。係啊，咁我當然我知道後來有個別嘅手足係成功嘅，咁即係呢個後話啦。咁即係，但係嗰個，即係咁個問題就會嚟啦。咁 Yoyo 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好似做咗傻仔咧？即係你喺入邊就做模範生，就令到某啲手足就覺得你咁樣嘅做法有問題。我都會對你有啲但係意見㗎。我都會笑你啊。係啊，但係最後原來係乜嘢都攞唔到喎。你會唔會有嗰咁嘅感覺咧？抌盡咗你咪得咯，我覺得。咁都係最後半年，咁我起碼冇俾人加單走啊！我都準時出冊啦，我覺得我係。咁呢個都係呢2年辛辛苦苦點做乖仔換翻嚟嘅啫，我覺得係。當然可能話你玩跳啲嘅都有機會準時。準時咯。係啊，但係我起碼我唔想 take 呢個 risk 先啦，係咪先？但係我有鎖過嘅，好彩就冇加。係啊，我都有鎖過。你係冇鎖過嘅。我冇鎖過。但係你爭啲鎖都試過嘅，不過爭啲鎖都試過嘅，爭啲鎖。但係你嗰陣時但係嗱問翻你個最初，你嗰陣時接做呢個 B 仔，你係覺得自己可以借住呢樣嘢去申請 Plan B 呢樣嘢，呢樣嘢你絕對有咁樣去諗法嘅。有嘅。不過我嗰陣時我都有諗過博鎖博 Plan B 咁樣嘅，因為嗰陣時我唔知你哋新人倉有冇啦，我嗰邊咧係實嗰陣時咧，我哋係有新人班嘅，係啊。因為我 Plan B 其實係我入到赤柱嗰時，啲人到我嘅。哦。因為你知赤柱個風氣好多人都嘗試申請。係啊，唔止 Plan B， Plan A 都有啲。但係嗰啲係非社運啦。係啦，係啦，係啦。咁樣你覺得呢個選擇都係啦，對得起自己嘅。咁我覺得對得起自己嘅，不過即係可能好似你咁講啦，有啲人會覺得話屌戇鳩傻仔，即係或者咁辛苦為乜？屌點解要做乖仔咧？你仲搞埋我喎！係啦，咪搞到大家都要乖咁樣。係啊。咁我覺得都有嘅。咁
但係你中途有冇試過同佢哋傾下各樣嗰啲嘢溝通過？即係你哋，我聽你咁講，好似你中途其實同佢哋已經開始有啲牙齒印啊，係有啲大家其實一有開始都知嘅，一開始有就知㗎。時都有，一去到佛山，大家都知我會上 Plan B 嘅，好多都知嘅。其實唔係，我唔係講緊 Plan B 啊，係你做咗 B 仔之後，你定咗規矩之後，有啲人係咁衝擊，係啊，喂，搞佢啦！即係去到中期或者後期有冇人唔有鋸你嘅？有嘅，都有嘅。係啦因為我好想食咖喱啊，大佬。係啊，因為呢個咧就牽涉去到就第四個投訴咧，就係講到佢哋直情覺得要同職員反映，要撤換咗 B 仔，唔俾你做 B 仔喎，因為覺得你偏幫職員就即係危害佢哋嘅安全添喎。咁即係你中間有冇試過係同佢哋溝通，或者去一人讓一步，或者去點樣處理咧？即係你會點？即係最後玩到有人投訴咁，中間有冇發生可能發生咩事有冇人舉牌話要？有冇人舉牌話要你俾？有夾埋古惑仔寫信啊一齊有嘅呢單嘢都。多唔多？唔係多唔多人咁樣做呢單嘢？我嗱呢單唔知嘅，總之其實係呢單嘢係你嗰陣時，你係嗰陣時係老職話翻俾你聽有啲咁嘅嘢發生。其實老姐有同我講嘅。嗯嗱嗰時總之咧就係都有段時間嘈得好犀利。嗯我好似有節目講過，我有段時間係同職員講我去休息嘅要，嗯我有5日醫院休息。我嚇翻到嚟，佢哋都有講翻俾我知大係咩事咁樣。咁就係其實件事就係咁樣啦，叫做即係今次叫做有投訴啦，有班朋友嗰班手足啦，唔朋友仔手足啦。咁咧佢哋就同啲嗰個仔都覺得，嗯如果我做 B 仔咧就好難捱，即係好多嘢都行好正。嗯咁佢哋覺得黑手點解可以有呢啲咁樣，啊而白手唔得？咁佢哋就聯署寫信咁同職員講話咁樣唔得喎，咁不如換翻個古惑仔嚟做 B 仔啦咁樣。咁起碼佢哋又同黑手熟啲，可以係又多啲呢啲咁樣。嗯嗱，咁我啱啱想講啦，左班右班咁兩個職員啦，有一個咧就比較 hea 啲嗰個咧，佢就同我梗係講話，屌你傻啊咁樣，因為我已經同佢講噶啦，話佢哋煽動噶啦咁樣，如果再係咁嘅咩？但係我諗佢同佢哋都有大家，即係其實我覺得佢都兩邊都有套啦，其實以我認識嘅佢，咁最後咁都冇啦，咁最尾佢同我講其實你做翻自己啦，唔好理啦。咁另外有一個職員咧，你知係好行老正噶嘛，咁佢亦都係好唔中意呢啲嘢，咁啊，所以就好好撚抗拒，殘你啦。好撚抗拒啦咁樣。但係你喺呢一個位嘅時候，你嗰陣時有冇諗過係屌好撚煩，不如冇人做？都冇，其中一原因 Plan B，我搞到差唔多最後先叫我轉，我都唔制啦。咁另外一個原因都係嘅，咁其實我自己都唔想，即係你問我嘅，我都想喺個靜靜地，即係唔好搞咁多嘢嘅地方度坐。因為越多嘢嘅話就，因為我嗰時喺赤柱都見過，越多呢啲問題好似越煩㗎嘛，越多嘢要避，尤其是我哋有個喺度行路正嘅職員，一定好麻煩嘅。我哋你有冇諗過另一樣嘢？其實你係俾人擺上嚟做靶咧，其實做靶都預咗嘅咁樣都，咁實知嘅。即係你預咗做靶，你要受晒呢啲嘢咁樣啦。都要受啦。因為咧，你問我嘅話，喺呢一個咁樣嘅關係入邊，我聽落去啊，最受益嘅就係職員，都係嘅，都係。最受其實點都係最佢做少好多我嘢。煩少咁多嘢，我又係啊！我煩少咁多嘢，我又唔驚俾人踢，又唔驚踢又我踢就踢少啲啦。就算有妥底嘢，佢哋俾保安知道，其實職員都煩噶嘛。係啊，你多啲嘢嘅時候，你保安嗰啲唔同其實同裏邊嗰啲唔同環頭噶嘛。你係啦，所以職員一定係。盡量。你有冇覺得自己傻仔咗先？咁又唔係話傻仔嘅，咁我覺得。但係因為你嘅角度就係，我原本入咗去，我就預咗係用咁樣嘅方法去度過呢段時間。即係我都嗱，即係有個我出翻嚟之後都入去嘅朋友啦。佢都講其實即係我哋都有人同佢講過，喂，使唔使幫你響下朵叫人睇住你啊？咁樣佢都有同我哋講過，喂，真係唔好搞啲咁嘅嘢。我入得去嘅，我預咗就辛苦，預咗要受嘅。總之你俾我乖地坐完受完之後，我出翻嚟。即係你就唔好響度，唔好成，唔好叫入邊啲人睇住我啊，都唔好搞咁多嘢。因為佢都比較出名嘅，佢都係啊。咁但係就係咯，咁其實我同佢嘅心態有少少一樣嘅。咁大家咪係咯，總之安分守己，準時。其實你問我都係嗰句準時出冊咯，我覺得。不過我又會想問咧，就係咁，即係個個都想準時出冊㗎啦。咁古惑仔都想㗎。咁你有冇
諗過係可以，如果為咗呢樣嘢你唔做 B 仔，即係你唔去擁有呢一個權力，咁可能會少啲麻煩，或者係少啲兩難，或者少啲令到其他同路人唔開心咧。嗱，我覺得如果我唔做嘅話，其實會嘅，但係咧，嗯，真係我覺得會，我唔想喺個咁亂嘅環境嗰度去生活咯。因為你好似咁講，我入去已經都難受㗎啦，都難捱㗎啦。其實即係雖然話做 B 就好似好捱啲咁樣，但係如果我唔做之後，再個環境係咁樣，即係好似網館又要買餐又要食，即係最大問題佢哋有真係裏邊嗰時都有啲揼心口嗰啲情況。我其實即係啊，我都有啲同職員講過 store 啊，唔好俾佢哋揼心口呢啲嘢。即係我覺得即係唔好話最戇吉就係有手足揼手足心口。當然嗰啲手足唔係呢班人嚟嘅，都有啲唔好嘅手足咁揼人心口。我都覺得屌人哋即係可能有啲人比較 high 或者比較唔識表達自己啫，你都唔需要對人哋咁樣做啊。即係或者黑社會揼手足心口，咁如果我做嘅話，我都可以逐咗知道啦。但係如果我嗰時唔做，唔通我即係都係好似 B 仔身份咁樣走去揾職員話，如果佢哋揼心口喎，唔撚係啊咁樣。咁我仲可以控制到呢啲嘢嘛？即係都唔係純粹為自己嘅，都係覺得保護到某一啲弱勢嘅手足嘅。都係嘅，都係。有冇做到呢樣嘢？你覺得？有嘅，實有嘅。即係你之前有啲情況又係咁樣揼心口，我起碼都喂唔好搞啲咁嘅嘢啦。即係有啲一出糧嘅，我成份糧俾晒嘅。俾佢哋嘅點解要咁做先？我成日覺得，如果大家都係要坐啫，佢唔出聲唔成啫。我哋先嗰個係手足啦，定係衰聲做嘅？手足嘅俾啲古惑仔咁樣揼。嚇！係啊，係咪好戇鳩啊？我唔明嘅，佢哋覺得係好撚應份嘅喎。阿 J，你嗰邊有冇聽過類似呢啲 case 啊？其實因為咧，我分析下啦，我試過喺 Yoyo 咁嘅監房 stay 過一半時間，又試過喺古惑仔監房 stay 一半時間。我嘅觀察咧就係、無煙監房咧就會多 Yoyo 呢種咁嘅 B 仔嘅，即係話多嘅勸大家唔好犯事，唔好搞事，安分守己。大家大部分覺得可能8、9成係手足嚟嘅，覺得係叫大家安分守己，大家聽聽話，聽阿 Sir 話好點都好。總之咧，咁當然佢都會幫我哋爭取一啲嘢，咁但係都係唔違法底下，又唔會有買餐啊，又唔會有話飛啊等等呢樣，即係唔會無啦啦有啲還押人士嘅食物啊出現嘅。咁我覺得呢種係好捱嘅，因為我唔完全唔使有壓力嘅。咁但係另一種好捱，我去到古惑仔間房，我見到哇，又可以買嘢，又可以即係有啲犯法嘢出現嘅賭啊成。當然我冇參與啦。但係哇，如果可以食啲好食嘅嘢，我又唔介意使啲錢落去啊，使啲糧單嘅錢落去啊咁樣。咁我覺得兩種嘅好捱方式唔一樣。但係我自己就比較中意舊嗰種，即係就社運人士話事嗰種，即係始終係。我回歸翻現實就係點解我哋要入去係因為我哋冇自由可以話事，係我哋冇自由可以話事，咁所以我哋擔心嘅嘢就係自由同衣食住行，係可以自己控制翻。食得好唔好其實唔重要，即係有時就係咁樣咯，即係我覺得係心態上自由咯。咁但係嗰陣你所講嗰種手足監房咧，大家對於嗰啲想行老正嘅 B 仔會唔會又有啲怨言咧？某啲人有，但係都好少，即係可能10個一個咁樣咯，但係都唔多嘅，因為最主要係可能冇經歷過其他監房，覺得咁樣坐監係正常嘅。係，我話你去過嗰邊咧，你就反而覺得呢啲唔正常。係啊，都唔係唔正常嘅，只不過自己可以做到咩程度，又係啱啱我講嘅底線咯。即係你個底線擺喺邊，通常都係 B 仔同個阿 Sir 去定嘅。咁個阿 Sir 揀你出嚟。佢真係覺得你有呢個權力，而你有呢個諗法，你有呢個諗法嘅時候，我阿 Sir 就覺得你就你個諗法啦，你都有你嘅諗法啦，你都有你嘅底線啦，咁就按你辦，按你想點就你辦事咯，就係咁。所以係咯，就所以有唔同嘅底線咯，唔同間房，亦都係因為有煙同冇煙嘅關係。係啊，係咯。咁所以我覺得有人唔同意 Yoyo 嘅做法係絕對合理。係啦。即係我都唔能夠話你每件事都做得啱，但係我覺得 Yoyo 最後啦，你總結一下，你覺得自己有冇啲做得唔好嘅地方咧？當時
即係有冇啲其實當時我諗翻，而家有人指控你幾樣嘢啦。喂，你即係話其實喂，我唔係話喂一定要為自己辯護，話每樣嘢喂我一定冇錯㗎咁樣。咁但係有啲咩你覺得可以做得更好，甚至你覺得當時係做錯咗嘅咧自己？哇！呢個都好難，突然之間一時三刻咁講，你話有冇啲特別後悔你咁樣做嘅嘢？其實後悔咧就冇乜嘅，好老實咁到而家都，即係始終我達到我嘅目的，準時出冊我都，即係雖然話冇 plan B，但係我起碼我準時出冊。有冇啲覺得冇穿冇爛？但係你話當下其實，或者有冇後悔做 B 仔咧？甚至係咯，其實都冇乜嘅，其實有冇或者其實當下其實，我同某一個人，如果我當其時處理得好啲，係啦，我覺得反而係有啲位可能會變成唔會變成變咗咗，係啦，可以傾到甚至即係出到嚟都仲要鬧你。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其實就算入去都好啦，我覺得係咁有啲人實有中意我，實有唔中意我，就算唔係喺入邊喺出邊，即係呢個社會都會有啲咁嘅人嘅。咁你唔中意我嘅，我其實我喺裏邊有一次第一次咧，啱啱同你講話鬧交，我都有同你講過呢樣嘢，或者同一兩個講過呢個嘢，就係其實我真係唔會好想去解釋咁多嘢。點解同你去講咁多呢啲？即係我點解唔中意我？點解你覺得呢樣嘢唔好？我同你解釋咁多嘢咧咁樣。咁我當然其實呢樣嘢我覺得唔好嘅。咁當然，但咁去到一開始，我覺得係一開始有好多因為大家冇去溝通啦，可能要有。去到後期嘅話，其實有好多嘢我相信，就算你肯同佢哋解釋，都冇計傾嘅啦嘅，大家都嗰陣時已經係惡化到最後啦，已經。中間中後咧，其實後期反而我覺得係有一班走咗之後咧，即係當然佢哋都有啲喺度啦，可能都唔中意嘅，但係都叫做好咗啲嘅，大家都會有傾偈有成咁樣都 OK 嘅咁樣，叫好啲咯叫做，但係就係咯，我覺得係可能大家可能傾多啲咯，因為始終入到去其實其中一樣相處嘅方法，我相信阿 J 又好，加拿都好，我都好係。寧願揾翻啲啱傾嘅人去傾偈，都唔啱傾嗰啲咪盡量唔好同佢接觸，唔好理佢咁樣咯。都係嘅。係啊，其實我都係啊，都總有啲同我啱傾嘅人，即係好似啱啱咁樣講話，之前咁樣有啲事咁，有啲活動咁樣，即係呢班人都會同人哋投訴話，喂，我同啲古惑仔加埋恰啲手足咁樣，咁最後即係你有後料同事問過啲白沙嗰啲手足，佢哋都講話，即係都有人澄清翻話，其實阿 Yo 咁樣，即係係啦 Yoyo 咁樣，佢都冇乜，即係佢嗰時講中文名㗎啦咁樣。喂，其實佢最多係同啲手足真係有唔啱嘅，但係係咯，有啲乜嘢唔啱咧？即係大家都即係就係話關係規矩嗰啲咁樣。佢就係咁講關係唔好啦咁樣啦。但係即係比起其他手足，即係佢哋都有同翻大家講翻啦，即係澄清翻就係話，其實我同啲古惑仔翻嚟撐到最痕嗰啲嚟嘅。佢都有同翻大家講翻嘅，嗰時都咁可能，即係可能佢哋自己諗法又唔一樣啦。咁我自己可能大家其實都簡單啲咁樣就即係有人覺得要和平相處，反而唔應該咧喺度揾嘢拗咁樣。有啲人就覺得其實咁樣都幾好啦，咁樣即係有時啲又覺得係可能兩睇咯，即係好似啱啱嗰日世界盃唔知邊隊啊？埃及西班牙咁樣，有啲人都覺得埃及係無辜㗎，有啲人都覺得西班牙唔係咪阿根廷嗰球一定係犯規嚟㗎咁樣，有啲人覺得啲球員犯規，咁可能有時有啲位好兩睇。咁當然我有可能做得唔好嘅地方就係可能冇令到所有人都可能去覺得嗰件事係大家一致啦咁樣，但係我相信都其實好難做到嘅。即係你問我，可能就算即係我自己，其實呢樣嘢太難啦，邊有緣人㗎？一定有啲人啱啲，有啲人唔啱牙啲㗎啦。就算我咁樣講，我喺裏邊坐監都辛苦㗎啦。你仲要我去，雖然做 B 仔可能有個責任要去咁樣，但係你仲要我去用咁多心力去做呢樣嘢，我覺得成功唔到嘅。我嗰時都冇乜點去選擇去做呢樣嘢咯。好啊，咁啊嗱，簡單就睇下 Yoyo 有冇想回應埋，即係最後兩個啦，唔單監講師啊之外啦，都俾個機會你澄清啦，係嘛？咁啊話你揾着數食女，同埋咧就詐病。喂，食女呢樣嘢我好介意喎！哇，屌我都想食女，一條女都冇啊！屌，到而家仲單身啊，唔好玩啦！唔係，我呼籲，我係多女仔 friend 寫信俾我呼籲受害者出嚟
現身說法，我極力呼籲 OK，直接同我哋候鳥聯絡，係啦控訴呢個人渣，係咪呢條控訴呢個人渣。如果真係有呢一個嘅話，我完全呼籲啊！另外嗰個係咩？又話嗰時話你詐病啊嘛，冇啦，有同案點樣詐病啊？嗰時3個同案，嗰時就係因為16拉啦，之後一直之後疫情啦，之後原本係唔知19年投審，定唔知係啊，之後就疫情再延期延到20年尾先審，都唔係詐病可以詐到咁耐啦。因為我其實呢個就好無聊。我見到佢哋咁寫，其實佢哋唔係話咩，佢哋話詐病。即係所以諗住好似我白咁咯，永遠上庭都喺醫院唔係拖到過關，我都未試過因為入院而上庭。佢哋係寫話拖到過關，諗住唔審啊呢單嘢可以冇事啊嘛。佢哋個指控係呢唔啲緊要啦。呢總之最後就係坐咗啦，結果就最後都入去錯啦，係啦。咁啊，不如我哋俾由阿 J 開始先啦，不如有個簡單嘅總結啦，對於今日嘅問題啊。係啊，我啱啱講啦，即係好多 B 仔有唔同嘅處理手法咯。我覺得任何人都係第一次做嘅啫，即係我哋係有啲人係好多次嘅，有啲人係30次可以做。集住先，有啲人可以做30次嘅嚇。希望會有下次更好啦。絕大部分嘅社會人士都係第一次做咯，即係我覺得即係我當然我冇參與過。喺即係阿 Yoyo 嘅力度之下啦，當時嗰個監房啦，咁我又唔能夠評論咁多，但係我覺得人哋嘅指控絕對係要接受同思考嘅，大家都，而唔係話一味話反對或者即係同意咁，我覺得大家都係要去思考，即係無論係喺 Yoyo 嘅角度好，喺對方角度好，喺觀眾你哋嘅角度都好。我覺得都有你哋嘅睇法，咁我都好多謝 Yoyo 嘅坦白，即係雖然又係事實講嗰句，唔知 Yoyo 講嘅係咪真，係啦，但係多謝佢嘅坦白，係啦，咁樣都係同阿 J 嘅諗法都係差唔多啦。咁樣其實我都覺得奇怪嘅件事都過咗，哇，都有段時間啦。3、4、5年，你出咗嚟幾耐啊？4年咯，4年，差唔多4年咯。係啦，咁樣你問我嘅個人角度嘅話，我就覺得。幾年前啦，係啦，咁樣咁但係我亦都明白佢，但係亦都係咁樣明白咧，其實佢係當時喺入邊咧個怨氣都幾大下嘅，係啦，咁樣，但係就都係啦，多謝但係都冇噶啦，你基本上都係一個選擇嚟嘅，係啦，喺我嘅角度嚟講係一個選擇嚟嘅，咁樣同埋。入到去，雖然你話真係話好似多啲嘢玩，好捱啲咪一樣咁樣，夏天咪一樣熱到啲黐線着條底褲，係咪先？你係咯，都係一個檢討，大家諗翻下咯。唔係㗎，我哋嗰邊啲老職唔中意着底褲，要着翻褲啊！吓？係啊，咁痛苦㗎，咁唔得喎，咁辛苦，要着埋條褲。即係如果睇機嗰啲，有最以前睇機啊，梗係大家喂睇機着衫咁樣㗎啦。平時有一個，我啱啱同你講話行到好正個老職咧，都唔中意佢哋着條底褲行嚟行去嘅。係啊。睇咩地方睇還運，但係我覺得唔係睇人睇老職，其實真係睇老細啦，睇老細啦。喺我即係好多謝咁樣 Yoyo 咁樣，係咯，同大家坦白翻啦。但係咁啊，提下 J 都講齊晒㗎，大家一個選擇嚟嘅啫。咁都未係啦。咁啊，你有冇咩想再補充翻回應翻最後嘅總結啦？係啊。咁啊，咁我知道其實喺裏邊啦，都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嘅，每個一個相處規矩。得我即係講真，自問都唔係話做得好好咁樣啦，令到每一個人都好 buy 啦。咁我知係真係有啲好唔中意嗰啲，我都同你 say sorry，真係講真，令到大家難受。咁都有啲即係都出到嚟有傾偈咁樣，有同我屋企人傾偈咁樣，都覺得嗰時都幫到佢嚟嘅，咁都有嘅。咁我其實做得唔好就真係唔可以個個都咁樣啦。做得唔好唔同你傾偈啦。咁你話就即係都過咗去，其實我都覺得好多嘢都咁大家都出翻嚟，反而係大家我覺得係而家積極做翻自己啲嘢咯。即係你問我，其實出翻嚟呢幾年我都好落力做翻自己啲嘢，即係大家識我，即係可能 Brandon 都好清楚我啲 schedule 時間，我都好忙咁樣去處理翻自己人生，或者係希望盡到自己力幫到其他人啦。其實我都咁係咯。如果我覺得咁樣其實已經夠，即係以前
即係如果有咩對唔住得罪大家嘅，真係對唔住咯，我覺得係要向住鋼提鏡頭講，對唔住，係啦。你做乜嘢啊？你咁樣嘅咩？係啊，真係我覺得係咯。咁唔係你，我覺得有呢個對唔住你，始終都需要係嘅，同佢哋講翻嘅，因為喺我即係咁樣啦。雖然你個立場出發點其實唔會話係差，係就係偏好嘅，但係喺咁嘅環境之下，你作為權力嘅一份子，有冇影響到其他人咧？係有嘅，係啦。其實當中喺你嘅權力入邊可以改變到嘅，我覺得唔多。話就話做 B 仔有幾大隻蟹，有幾大個鼻啊？係咪先？咁但係我覺得可能係你始終可能係溝通啊，或者某一啲事嘅時候，可能有啲衝撞啦，係啦。你都頭先見到我哋啱啱發生咗啲激烈嘅衝突啦，係啊。咁有陣時起上心頭嘅時候，我覺得你自己諗翻下，有冇類似呢啲事件發生咧？其實都有嘅，即係都會，即係嗱，你問我喺有啲位，我覺得唔啱嘅情況下，我會企到好硬嘅。係啊，即係大家氣上心頭嗰一下，咁樣係咯。咁可能你會唔會有兩句同嗰啲講翻下？哇，咁深情突然間要講呢啲。係啊，我哋呢即係如果我哋啲東張西望衝埋波威嗰啲嚟㗎。我覺得係真係好似啱啱咁講啦，即係大家可能大家嘅諗法唔同啦。即係如果令到你哋嗰時覺得難受，或者即係有 hard feel，即係你問我其實當初阿 Brandon 同我講話有呢個投訴嗰時，我都可能同佢即係我有同其他白沙嘅手足都有傾翻呢件事，都有啲嘅，即係佢大家嘅反應都話嚇咁大積怨咩？佢哋真係咁嬲嘅咩咁樣？咁即係其實我都可能忽略咗呢樣嘢。哇！原來你哋將呢件事放到咁大，到而家仲記住咁樣。咩叫我放到咁大啊？你真係搞到我啊嘛！係啊，所以就係咯，即係都同大家講聲對唔住啦，咁樣係啦，係啊，因為你雖然話佢喺你嘅角度，我覺得都係啦。你喺你嘅角度就係哇，擺得咁耐，仲要放到咁大。唔係有啲人釋懷唔到，有釋懷唔到。有釋懷唔到，因為何況坐監係一個最難捱，即係人生可能對有啲人嘅人生嚟講最難捱，但係你啊踩多腳咁樣嘅感覺，人哋係就係因為我唯一可以嘗試 ON 咖喱羊嘅機會冇咗啦，我冇得食炸巴提，係啦，即係唔係即係講笑啫呢啲咁樣，係輕鬆啲咁樣，但係你對佢哋係咪真係有做影響咧？係真係有嘅，係啦，呢一個係冇辦法否認嘅一樣嘢嚟嘅，係啊，咁樣。咁啊，係咯，咁我哋今日嘅節目都去到呢度差唔多啦，我哋都講咗成個鐘啦。咁其實首先我多謝 Yoyo 咧係肯去咁坦白咁樣去分享啦，因為有啲位其實無論佢自己覺得自己真係做錯，定係佢堅持己見覺得冇錯都好，咁坐監有好多種唔同嘅態度，我哋以前節目入邊都提過，而每一種我哋抽空嚟睇咧，都唔可以話係錯嘅，但係同時每一種都有可能係會令到其他同路人有啲唔同嘅意見，或者係傷害到人，其實係唔出奇嘅。咁即係我自己，我唔係冇錯嗰個啦。咁當然我可以好輕鬆咁話，喂，其實佢哋已經好慘啦，不如唔好拗啦。咁但係我諗我都係即係要去接受，喂，其實入邊有一啲事情，大家係會咁樣起衝突嘅。咁我亦都希望即係聽到聽眾啦，同埋或者係其他手足嘅家屬都可以了解到嗰個即係你被逼參與喺個監獄運作入邊嗰個複雜性係啦。咁啊，可能最後都係冇一個人係絕對啱、絕對錯，但係都我哋唔好去即係忘記到，喂，其實入邊嗰個造成嗰對以後人生嗰個傷痕啊、疤痕，其實係會一路持續落去咯。咁係咯，希望今集嘅節目都可以俾到多啲思考去俾到大家啦。咁亦都即係至於即係受 Yoyo 影響，即係或者投訴嘅手足，咁接唔接受 Yoyo 嘅説話嘅分享咧？咁就即係交翻俾大家。咁我哋今日節目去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再踴躍
留言啊、分享啊，因為我哋要多啲人數、多啲 subscriber 先可以做到 live 嘅。係咯，係啊，希望大家去follow 我哋嘅新嘅 YouTube channel 啦，係啊。OK，拜拜拜拜。